佢可以快啲啦。係 Totally 愈合咧一般3年啦，咁佢可能 Totally 愈合9個月咯，即係我係哋踩住機，但係嗯咧佢機等唔到啦，咁佢又唔車牌就即刻俾人釘咗啦，因為佢係咁樣反咁樣危險啦嘛，你唔可以再揸車，佢只能夠係 call 的士過嚟啊，call 白牌 call Uber 過嚟啦，咁好嗯唔方便，咁佢仲要去好多地方睇醫生，但我係哋係每個禮拜照佢 X-ray 嘅。咁嗯佢喺30日之後咧，佢淨係吹支火神槍啫，佢淨係收咗支火神槍，佢嗯淨係吹火神槍。佢大概喺30幾日之後咧，佢啲骨已經合埋咗。咁犀利，係啊，佢就係靠支槍啫。咁佢就冇乜點踩過。咁多個禮拜之後，部機先到。咁佢行入嚟啊，行啊，我都覺得佢冇乜問題。我問佢痛唔痛，佢已經話俾我聽冇啊，冇痛過啊。即係一路吹支槍就佢止痛藥都冇乜點食，因為佢即係裂好多斷咗好多節㗎。斷好多骨嘅，佢係哦，行入嚟嘅，得人驚。咁犀利啊！嗯，唔係其實諗住諗住係因為咧抬入嚟，但係點知佢係行入嚟。骨嘅復合見證咧，我其實聽之前日本有個咁嘅 case 係撞車咧，就本來預計又係好耐先復合咧，但係好快搞得掂嘅。哇！不過而家呢，係啦，你呢個見證可能仲勁咧，裂咗咁多骨。如果因為佢日本呢個小朋友嚟嘅啫，我諗你呢個大人嚟㗎嘛，好老啦。係，但即係係都可以，佢已經係60蚊，即係我話佢老嘅意思，compare 住嗰個細路啦，OK？即係佢係60蚊7張㗎啦，已經有，即係70頭，70頭咁樣愈合咧係冇可能嘅。跟住係嗰個專科仲話佢，即係手術專科嗰邊話佢，哇！佢呢個係後生人嘅速度。係咪咁勁啊？你問你幾多歲啊？點解你可以咁後生啊？咁因為我哋針對即係好，因為我係針對骨啦，係咪？嗯嗯咁就我自己就好30年前我撞過車，嗯撞咗車之後咧，我係層骨歪少少，即嗯係成條 spine 加嗯埋個頸椎，咁我嗯就層都移少少位咁啦。咁嗯變咗咧就整體嚟講，我就矮咗2 cm。嗯咁就踩機啦，吹火神槍啦。咁喺3個月時間內咧，咁我又唔係高度數喎，因為佢話咩有重病嗰啲就嗯1至3度嘛，一至嗯二度咁樣樣。咁嗯所以我係枕住喺1至2度，因為我先要試一個低度數，睇下佢究竟 work 唔 work 啊。咁好嗯多人梗係越踩越高啦，嗰啲佢哋即係想嗰個好勁嘅運動效果啦。嗯，但係咧我自己嚟講咧，我就想試下嗰個反嚟修復效果得唔嗯得？但嗯我喺3個月之內咧，咁我就翻去就復檢啦，包括骨質疏鬆各方面嘅嘢啦，佢都要度高量體重，然後嚟其實好似我照腸鏡、胃鏡要落麻藥噶嘛，落麻醉藥咧，佢係要跟你嗰個身高體重嚟落藥噶嘛，係咪？係咁喺呢兩次嘅檢查當中咧，佢都一定要幫我度高嘅，我係高翻2 cm 嘅。嚇咁我喺呢個科好多年㗎啦，我兩 本身係 cm 我喎，本身係正規醫生嚟㗎嘛。咁嗯我通常咧，我哋係做嗰啲 traction table 啊，即係拉翻直個人，加係好多嘅運動，好多嘅配套，係冇辦法令到我呢一個人係拉翻直2 cm 㗎。你嗯拉翻直2 cm，我好多嘅痛症都好咗，因為好多嘅神經壓住啊嘛。係，咁係拉翻高2 cm，所以其實我你有冇覺得出機痛症都改唔會有問題。少咗好多你自己？改善好多，改善好多嘅痛啊、暈啊咁啊，同埋咧就有踩同唔踩係有分別嘅，因為我都跑得好犀利，我喺8月之前我已經飛咗7次㗎啦，即係嗯搭飛機周圍去做嘅公幹啊，飛咗7次。係係咁我有一次喺 Hamilton 嘅時候咧，我就係去到 Hamilton 嘅時候咧，就量一量血壓，咁我同埋我另外嗰啲嘅後生啦嚇，後生仔，係咁量血壓咧，我就話佢哋咁即係後生女女，咁就已經有高血壓。咁佢哋就即刻攞個血壓計出嚟量下啦。佢話師傅量下你先啦。哇！一量140幾啊，跟住嗯下都好高。跟住嗯因為我喺嗰個途中，我好難帶住嗰部機咁啊搭飛嗯機噶嘛。嗯咁所以咧，我翻嚟躺度之後咧，我即刻又踩機啦，都係1、2度啫嚇。我就講緊一路都係講緊低度數，嗯1、2度啦。咁咧我又跟住即刻去體檢啦，即係踩咗幾日機之後。咁嗯喺醫生嗰度度血壓嘅時候咧，係上壓98，下壓係68，嗯，我都好健康由啦，140幾咁樣跌落去，我真係 係 O 嘴嘅。係，真係勁喎，咁真係，好多嗰啲血管瘤啊、血管閉塞嗰啲咧，喺即場做、即場做、即場跌嘅。咁咧就所以佢哋就會覺得，哎呀，真係咁。呢部機當然啦，真係勁，佢哋同我講，佢話等咁耐唔想買住，等係啲物流好啲先。我嗯話你而家唔買，可能聖誕節你都收唔到。
咁啱，我俾你踩，你日日嚟冇所謂啊，咪俾免費俾你，但係你都煩啦。嗯，係啊，係而家未啱啱，落雪都話可以，但係落咗雪之後你點搞？嗯，係但係我覺得效果係有嘅，即係大家唔需要擔心。係啊，係話又唔係有你呢個骨科醫生再講一講正一勁啦，真係咪先？係啊，因係，佢為哋試咗，你哋都知好其實你有有效果。冇你有冇你有冇上去 search PEMF 喎？即係咪啊？我哋咪有個網站係專係講，即係美國嘅網站係講好多文獻講嗰個名對 PEMF 對乜嘢好，對咩好嘅？你有冇睇過個網站啊？有其實咧，我哋有一個有兩個 patient，一個 patient 咧就係嗰啲地質學家嚟嘅，嗯咁我就講呢樣嘢啦，佢見我啦，咁佢嚟試啦，即係玩下啦，然之後佢用咗個幾鐘頭時間同我解釋呢個係咩嘢，聽完之後我頭都大晒，生咗幾隻菇，完全唔知佢講乜，但係就佢即係佢咁樣講完之後就話proof 嘅 work 嘅一句啫，咁就走咗啦，拜拜，咁我就知道得嘅。咁啊，然後第二日咧，即係過咗幾日之後咧，我就有一個咧係以物理學論文移民嚟加拿大嘅，即係物理學家啦，一個地嗯質學家個物理學嗯家，又坐咗喺我度，就又講咗個零鐘啦。咁佢係前中國隊足球員，咁嗯佢就話佢哋嗰個年代80年代已經用緊呢啲嘢㗎啦。嗯，係啊，係啦，喺運動場上即係運動員嚇，因為呢一個我哋都用，因為我哋以前係呢度有一台機啊嘛，我哋以前就未分開嚟買咯，即係PDMF 有一台機，乜乜乜乜有一台機，咁嗯我哋分佢嗰度有埋個 soft laser 650啊嘛，咪分埋好多台機，咁每台1萬幾千，咁你諗下幾多錢先至咁啊？所以而家你話千零蚊一台搞掂咧？係真超值係嗰度起碼性價比，有5至6台高機嚟㗎嘛，係好係抵嘅。即係你即係玩下手，每台就幾百蚊，點解唔買咧？係咪？咁好抵嘅，又有頻譜咧，頻譜你知幾貴啊？以前買一台頻譜嚟做美容咧，係20幾萬加紙嘅喎，係買咗層樓嘅喎。咁啊層樓就係啊，可以買一層樓喺嗰個年代嚇，我都唔明白點解仲要考慮嘅，所以我哋覺得呢啲就係唔需要考慮嘅嘢咁嗯樣樣，咁即係當然啦，都要考慮啲錢嚟噶嘛。或者喺我角度嚟講，點解我嗰陣時候阿霆鋒同我講話要兩 set 咯，兩 set 即係眼罩、火神係槍加係埋腳機，咪叫一 set 啦。我嘅概係念就係咁樣叫一 set 啊嚇。咁我係咁意同我嗱嗱聲攞兩 點 set 解啦，先要？係要兩 set 先。咁嗯即係佢好抵啊嘛。係係好抵，所以我話你買咗你自己擺喺度，你都冇蝕底。你做一次 嗯 radio frequency 嘅 facial 好多年前咁多年前係都成600幾蚊加紙啦，而家唔得，而家5000蚊做4次啫嘛，5000蚊做4次加係紙，係所以其實係好唔錯嘅，即係好唔錯嘅投資。抵啊，如果你買性咗就抵，價比咯，性價比個性價係好高。比高啊，嗯。嗯性價比相當高，咁嗰個足球員咧講翻啦，嗰個足球員佢又已經同我講，佢話呢啲嘢好多年代已經有，咁佢就講得好好嘅，解釋得好好，因為佢呢個係一個物理治療機，但係佢係 internal 嘅物理治療，我哋平時做物理治療啦，我哋喺外邊加力落去噶嘛，我哋嗯外邊做落去噶嘛，但係呢嗯個喺裏邊做出嚟，即係好嗯似 internal boxing 咁，好似氣功咁樣樣，咁所以個效果係好不得了。係咁我就問佢啦，咁我一路踩落去，咁即係點啊？咁我都要問㗎，係咪先？係即係我係估我有個心理有答心裏有個答案，但係我都係想聽下人哋點係講。咁佢咪話：咁你咪長生不老唔死得啊？咁樣好靚咁樣。咁嘅，不過事實上嗰啲斑馬嗰度啲人咧，斑馬即係佢地磁高比平時高2.6倍噶嘛，嗰啲人瑞呢咪就喺嗰度咯，好多係咪就係好多誇張真係。所以嗯我聽佢咁樣講完之後就係長壽唔緊要，最緊要健康係咪？其實買嚟咪就係保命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因為你知打完咗支 COVID-19 針之後咧，就好多心肌炎啊，好多我係即係血管啊嗰啲咁嘅問題。咁係。所以就最主要集中都係喺呢一度嚇。不過我都感恩，我就冇打過，我冇打疫苗，完全我都冇打。好在係不過佢有人問咩椎間板突出係咪都可以？其實得嘅椎間板呢個得啦，呢個係難醫啊！話俾你聽，即係唔同嘅國家有唔同嘅做法啦。呢嗯邊就 traction table 啦，拉你啦，係咪？攞嗯支火神槍係咁吹，嗯，就係咁攞支所以佢突踩出咗位嗰個腳機。人，佢嗱，踩腳機佢點解緊要咧？
嗰個物理學家都講下，唔係我講下，即係我一定要即係我自己有我自己專業，但係我中意用人哋嘅説話嚟講。係嗱，因為專家中仲有專家噶嘛。係咁佢就話咧，其實咧，佢好多嘅鈣咧喺晒你嗰個身體裏邊咧，喺血管啊、周街嘅地方，OK，但係佢未必入到啲骨度，係所以有啲有啲專科醫生係叫你唔好食鈣，即係覺得你食咗都冇意思，盞係留多太多喺血管咧，加係埋膽固醇咧，就係塞嗰啲。係但係佢呢個咧，佢係可以幫助你咧，呢個物理嘅治療啊嘛，係咪？佢係可以幫助你咧，最緊要咧就係將你嗰啲嘅鈣質咧係入翻去你個骨嗰度。吸落去啲骨裏咁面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呢個係賣點嚟噶嘛。咁嗯加上你嗰個火神槍吹，佢咪擺動嘅，你打側瞓喺度嚇嗯踩機，再加吹係最緊要。所以嗯嗰陣時候啲人覺得呢支槍可有可無，就真係太大件事。吹嗯，呢支槍真係好緊要。咁就係好。係咁吹，係咁吹，個其實班可以香港我哋近吹翻晒。排都好多咧，嗰啲植物曲張啊，等嗰啲咁嘅見證咧，好多啊，即係吹咗廿零分鐘咧，嗰啲植物曲張就好大改善嘅。係啊，45分鐘真係吹足喎，即係唔好諗住話吹，哎呀吹個10分鐘，跟住然之後好厭倦，跟住就熄機。唔係嗯啊，真係日日吹足佢，係啦。呢嗯個即係我本身咧就有一節骨突出，咁嗯咧就壓住即係中間嗰節咯，就唔係椎間盤啦，都高少少。嗯咁變咗咧就會成日拉住嗰個神經，就會拉我個胃嗰個神經，我會成日好容易就嘔，同埋嗯胃痛好緊要，食胃藥100粒冇意思嚇。，OK，咁就一係骨嘅問題，咁所以咧吹呢個槍咧就大大改善。如果唔係，我啲隔日都要做一次物理治療。嗯，嗯哇，咁咁咧你就你本身都做咗真係用30年㗎啦。呢個產品，你本身用呢個產品好多見證你自己都㗎嘛？係咁，所以嗱點解咧？我買呢個產品嘅時候咧，就咁咪俾咗好多片我睇嘅。我嗯，係唔會睇嘅，話俾你聽。老實講，我真係唔你嘅會睇片。試係嘛？睇嚟做咩啫？唔係最緊要嗰啲片嗰啲嘅人，佢講唔出啦。有啲問嗰個阿伯，佢嗰個伯踎低，我點知嗰個伯之前係咪踎得低定係唔踎得低？係咪嗯啊？佢嗰個伯究竟知唔知自己喺度做緊乜㗎？即係好多啊！所以我睇嘅係一定要係你要睇嗰個係實際數據，即係譬如你有幾雙成日出，你個幅度係只可以轉到幾多？做嗯完之後嗰個 difference 有幾多？負嗯重力啊，各方面，即係我要對比啊，嚇或嗯者 X 光嘅對比，咁先至得，係啦咁樣樣。咁嗯所以我哋唔要佢哋嘅數據，我嗯要自己嘅數據。咁但嗯，係其實你哋嗰個買台機翻去一踩已經知，係係。係啊，好明顯，真係好明顯。正啊！你咁樣講一講，呢度啲人應該信心更加大增嘅，應該都呢度有29個人，呢29個人係啊！搏一搏呢部水，呢個水壺，呢個我呢個水壺嚇，今日翻去仲出一台機，波一波單車變摩托係嘛？係啊，啊，咪都好不得了。即係因為都真係好多好多唔同嘅見證喺香港都有發生嘅咁，所以都未來都慢慢再一再傾下。其實最難出就係嗰啲冇乜病嘅人，嗯，誒，冇乜事，冇我咧乜病。我諗過，我嗯冇乜病過。因為我嗯我我廿幾年冇食西藥嘅，其實我都係讀自然醫學噶嘛，我讀自然療法噶嘛，嗯，即係我有讀自然療法嘅。我讀自然療法嘅，咁樣但係咧就變咗用呢部機咧，我發覺好明顯咩咧，我條氣勁咗好多，順咗好多，係氣係真係好咗好多。氣血嘅，即係譬如因為咧之前咧我打波咧好快氣喘啊，有段時間。嗯係啊，因為年紀都唔細啦嘛，以前咩，但係又少做運動，跟住咩，咁就打波咧，即係我中意打籃球啊嘛，好快哇！但係咧後尾我近排同我啲細佬啊去打籃球咧，喂唔係喎，爭好遠喎，有翻嗯，以前廿幾三十歲嗰個年代嗰個體力喎咁我哋，但我係冇做過任何額外嘅運動嘅，淨係踩機啫。因為我踩咗2個幾禮拜之後就去班夫嘛，去嗯班夫咧就係、就係話行到隻狗咁樣樣，即係好係正多都係 trail 啊山啊，我真係諗住死係緊好似。係但係真係學你話齋啦，真係就踩完之後條氣係真係爭好遠。係嗯正係。仲有我好多見證㗎，仲有嗰啲咩精神病啊嗰抽我都未得閒同你哋講，精神病，喂，我都想聽下精神病啲，因為你嗰、個譬如佢嗰個因為我知佢對你焦慮同埋嗰啲有幫助噶嘛，呢因個為佢有嗰、個嗱，我哋自然療法未讀到嗰、個負離子啊嗰啲嘅係係同埋你嗰、個即係森林浴啊嘛，
嚇，咁所以眼罩踩機，咁佢咪放鬆咯，所以對精神病人係好好多。嗯，係眼罩就係咯，好多人用完眼罩咧，佢啲焦慮都冇咗嗰份。佢本身太支持就係對付焦慮噶嘛。係係係，係啦，本身太支持就對付焦慮，所以嗰啲精神病患者咁驚恐症嗰啲咧係好適合㗎。嗯，因正，為加拿大同香港少少唔同，因為香港就你好少會坐巴士有車禍，好係少會坐地鐵有車禍，但係呢係度咧係好容易就會即係好容易就會有呢啲咁嘅少少嘅碰撞，咁咧所以就會係嘅咩？有好多人有好多驚恐嘅，即係一出我見街就開始好驚，即係係咩？唔係你撞人哋就人哋可能撞埋你，咁即係揸車要好小心咯。佢你嗯睇加拿大新聞你就知，咁所以，OK，其實好多人好驚恐，又要趕啦，成啊咁樣樣。一個地嗯方去一個地方就塞啦，地方又遠啦，嗯嗯所以呢個對佢哋生活都好好。明白明白。係好啊！哇，好多謝你今日好多分享啊，見證，特別你自己個 case 分享咧就真係好勁。哇，高翻真係好犀利，2 cm 兩 喎，cm 好緊要啊！啊，好你諗下呢兩 誇張啊！cm 壓你幾廿年，你都幾辛苦。係咯係嗯，咯好緊要，係咯，係啊係嘅。乜都試齊晒，乜都試齊晒，都好難搞，30年。哦，即係真係30年佢想解決啲問題都解決唔到，但係你踩呢部機搞掂咗啊！係啊，哇，勁喎！我都讀呢科啦，我原本都唔係呢一科，我都讀埋呢係一科，係咪啊？明白。都搞唔掂自己。嗯。嗯嗯，高咁分咧就係咯，好，所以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得嘅。同埋我自己第一個買機嗰個人都係啦，佢係咁樣反車喎，大佬死硬咁嘛，差佬嚟到都話好 amazing 啊，竟然仲喺度。係犀利嘅。咪因為即係我咁聽人哋咁講，我就更加好認同呢個老闆咧，佢講嗰個叫科技平權同埋健康平權好緊要。同埋佢好吸引我一個地方咧，就係佢個專利好多，因為我都做好多呢啲即係呢啲咁嘅機啊，呢啲咁咧，係佢個專利真係太誇張啦！睇完嗰個之後已經好震撼。係係啦，係我睇到呢個專利啦見證嗰啲都唔使睇，就咁係睇呢個專利。佢唔得，佢做乜要花錢買，仲要買咁差多個？嗰啲係 係 cost 好勁噶嘛，係咪？咁係所以其實佢冇咁嘅信心，佢都唔需要做呢樣嘢，係咪？嗯，呢樣已經得㗎啦，呢樣已而家已經經正常，超過900個專利嘅，以我所知應該好係犀利㗎，真係好犀利，真係好勁嘅。因為我我勁唔係一本身都般嘅勁。有幫啲企業去做上市嗰啲㗎嘛。其實你嗯，你淨係講啲專利估值都好正啦，5萬到10萬美金係都係啊係啊，係，所以都所以佢誇張嚟嘅。佢係得嘅。嗯，所以我哋成日同佢講嘅呢間其實唔係健康產品公司嚟嘅，呢間係科技公司嚟嘅，我會咁樣講咯。係。係只不過集中喺健康科技咁啫，咁樣係啊，同埋佢嗰啲代言人咧，都唔係一般代言人，嗯，係佢係嗰幾個都係好勁。都係勁人頂尖嗰啲咯。球星呢啲全部呢啲根本都唔可以唔需要幫我哋搞呢啲咁嘅嘢，係係啊而且佢一出咗呢個名，佢後邊代表嘅係好大過佢嘅團體噶嘛，係係係啦，啊，即係佢都有呢個信心，即係出嚟，佢唔係賣廣告嘛，要站台係啊，係啊，唔係咁賣廣告嘅，所以啲人話哦，俾錢佢賣廣告，我話你錯，唔需要嘅，其實佢哋唔需要嘅啫嘛。係啱啱啱。如果咁佢邊度需要啊？咩我 Michael Owen 大把錢啊，真係。咪就係咯，我話根本就冇咁嘅必要啊，同埋唔係佢哋呢三個人用過，嗯係都話早喺中國80年代已經用緊，唔止呢三個人用過，其實好多嘅球員都可嗯，能已經喺佢哋嘅物理治療嘅當中已經接觸過。用緊類似科技，不過 Only Life 叫做將佢平民化咗咯，其實係平民化咗，即係原本係好專業嘅嘢，而家呢部機其實係專業機嚟嘅。係係啦，佢而家就擺喺你每一個人都可以用。我就同佢哋講咯，譬如你睇一次 chiropractor 呢邊140蚊，佢嗯加少少儀器俾你210蚊，你只要做16次，你個 course 已經喺度。係啊但係你呢台嘢翻去你可以做五萬次啊，係咪啊？咁係你諗下，你計一 P90計，就4萬次，P90 Plus 就5萬次咁係係啦，但係呢兩台機分別真係好遠，千祈唔好話少少分別，真係爭好遠。係啊，P90 Plus 真係勁好多嗰個係。唉，唔好買嗰個 P90啊，唔該。但唔係喎，點知我哋以前咧，就算 P90啲見證都好勁喎，好快係已經係啊，但係 P90 Plus 仲係。勁，其實係咁咯，梗係啦，即係啊，係你要急不及待啦嘛，你要譬如你有問題嘅，你仲點樣？你係同時間競賽啦嘛。係係
係係啦，你呢啲係攞嚟救命噶嘛？係啊你哋都仲未知我喺度講點樣救命，即係其實好多心肌炎咧、血管塞嗰啲咧，嗰啲係好緊要嘅，因為係病發率好高啦嘛，而嗯家嗯係啦，所以當初諗住，抬幾部機翻嚟救下命先，一 set 自己用，一 set 擺喺診所，等人哋等醫生嘅時候咧踩下先，係。跟住就冇諗過搞成咁。唔係可能你放個鐘踩出個未來係咪搞出個未來跟住，又幫到人喎，又可以賺到錢喎，幾正啊！所以而家真係冇諗過會搞成咁，真係。唔係可能你未來嗰度爆出一片天嘅，唔知㗎係咪先啫？佢其實都飽飽地嘅，不過得啲人就係即係用家，嗯，即係多數係用家咯嚇。咁係你其實你需要嘅，你冇嗰班用家咁係啱啱咁咁鼎力咧，你打後又唔會出到呢打。係啊，但好多用家慢慢都會變啲打嘅。如果只要循循善誘咧，或者激發到佢某啲嘅 point 咧，佢就會由用家變咗做造家啦。係啦，係啦，所以其實好難講，所以即係等佢哋嚇。等下嗱，等你啲有一下等下 位 Henry 嚟咗一次先，跟住我會過嚟㗎啦，跟住我其實真係要係我多倫多我就未去過，我因為以前溫哥華我就好多 friend 同埋我細佬喺嗰度讀書嘅，所以我之前嗯初即係我公去嗰度讀書㗎嘛，咁變咗我就嗰時第一次帶佢過去，同埋後尾間中過下去，咁啊佢又翻嚟咁我就去加拿大咁咯，叫做咁咯，係啊，係啊，所以嚟下多倫多真係好大好嘅 market。係嗯靠你接待啊到時，會呢個肯定一定肯定，你唔需要擔心嗰啲係小事。梗係唔得啦。好啊，喂，好多謝你今日嘅一啲少少分享啊，咁啊，希望嗯大家都幫 OK 到，我相信都幫到大家對個機更加有信心啊，因為真係你係一個骨科醫生，同埋咁多年自然療法咁咯，係啊，即係自己都搞唔掂，唔係講笑。係啊，嗯係啊，好啊，咁啊 OK，thank you 晒，，thank you，咁啊，係啊，各位休多嘢，息嚇。係咯，嗯你哋嗰邊應該差唔多去開工啦，係咪應該要？我而家係開唔到，因為喺醫院翻嚟12個鐘頭，而家要，所以開唔到我唞下先，工。我唞下先，將今日嘅 schedule 係啊，休息下，褪係，係啦，一陣又要接放學啊，好多嘢搞唔係，掂。係啦，辛苦跟住辛苦晒，又到係啦，所以嗯嗯係啦，由佢先。咁我期待，我盡量啦，我睇下安排下10月，睇下可唔可以過到嚟先，10月中嗰啲時間。因為阿 Paul 咧會去美國嘅10月，即係我嘅介紹啦。係啊咁我有機會係今次會去埋 LA 咁，因為我 LA 都有親戚嘛。咁跟住，係。但係如果係咧，我就跟住去完嗰邊，我就再飛加拿大揾你哋咁樣。你咁樣飛咧就短程啲咯。嚇短程啲。短程啲，即係好過你直接一次喺香港直接飛嚟嚇，你哦，係喺啊，係啊，你喺美係啊，國飛過嚟就時間短啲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可能有機會 LA 3、4日，跟住過嚟你嗰邊3、4日咁，有機會咁。係啦。咁我哋呢邊又同LA 冇時差咧。係咁啊係。係啦，你唔需要話，但係我哋呢邊去卡加里溫哥華都有時差。咦，係啊，都好唔係犀利，我哋唔係 個時差。LA 同溫哥華同一條線咩？唔係。嗯唔同。唔同啊，哦，OK，明白。好 LA 應該係同LA 個時，LA 係間，加州嚟嘅，係啊，加州應該你嗰邊同溫哥華差唔多倫多，多。嗯嗯，唔我哋同 New 緊要，York 同時間，我係啊，哋同 New York 啊嗰啲就同時間。因為我都有伙伴喺 New York 其實，嗯即係嗰，New York 邊都又好嘅，New York 又好做嘅。係啊，好啊，嚇希望我盡快安排下先，話我真係要過嚟探下你哋啫。係咯，呢個唐圖係好好發展。好啊，thank you，好啊，咁我哋今日到呢度差唔多為止啦，多好，thank 謝你嘅 you，咁多嘅分 thank you，享，thank you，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拜拜。拜，thank you。